呢個唔係一個 perfect 嘅答案，但係呢個係足夠令到你攞 level 5或以上嘅答案。咁啊，教埋你咧答呢道題最重要嘅一個咧感覺，就叫大包圍。應該你唔係第一次接觸，但係咧好多人咧其實咧係搞唔清咩叫大包圍。而家好多時候咧就以為咧寫得多 point，但係呢一個咧只不過係一個形式嚟嘅啫。大包圍個核心嘅思想咧，唔係寫得多 point 就代表你係啱，而係你寫得夠闊而包中個 market，咁呢個先叫大包圍。畫家對於班人和會保持啲咩嘅睇法？參考照 F 換引一項線索，又係啦，一考評局嘅出發咧，佢就會限咗你一段，咁就唔俾你咧可能寫好多個 point，唔需要驚噶，唔俾我寫好多個 point，我咪一個 point 入邊寫好多包晒。你可以點樣去用？要大包圍用晒呢一幅漫畫嘅。第一點，我哋一定係要有標題。第二點，我哋一定要有貓同老鼠之間嘅互動。第三點啦，就係老鼠嘅一個説話，我哋都要講出嚟啦。咁第四啦，我哋描述下隻老鼠係點。咁你諗下啦，當呢1、2、3、4你都用晒喺個答案嘅時候，呢個答案仲點會有得錯咧？咁3分攞唔足，你攞2分也是一種勝利吧。第一，老鼠喊緊。第二啦，就係佢講一句，你別試圖喺任何事上耍我。OK。第三個部分就係咪法國嘅貓係啤住呢一個嘅老鼠嘅。最後就係咧佢個文字線索啦，就係受傷的老鼠落入圖謀報復的貓身上。咁我成個答案用晒4個 clue 擺喺入邊，總有一個係啱嘅。可能我有啲位解讀得唔好，有啲位解讀得差。呢個唔係一個 perfect 嘅答案。但係呢個係足夠令到你攞 level 5或以上嘅答案。所以咧，我教你嘅係教你點樣去攞 level 5或以上。我教你嘅唔係教你點樣做一個叫做 perfect 嘅一個答案。我哋個方向咧係咁樣去做。